輝哥早晨，早晨啊，Chris。哇！今日揾咗一隻好難得見到嘅錶啊，係啊，仲係女裝添。女裝添啊係啊 ，Van Cleef 啊，係啊叫做 Van Cleef and Arpels啊情人橋啦，你係啦哋或者叫係啦情人之橋啦。情人之橋。嗱個背景嘅古仔都幾好喎，因為係點解咧？佢係陣間會睇兩個 retrograde，嗯一男一女。嗯，喂，其實咧喺巴黎咧真係有呢條橋，哇，真係有條橋係啊啊，，藝術橋，藝術橋。就係有好多個鎖啊，哦，都係同我諗啊同愛情嘅背後嘅古仔都係同愛情有關。係。成個品牌，我覺得都幾浪漫咯。其實咧，法國人咧點解咧做呢啲品牌咧點解咁成功咧？同埋第一咧，法國人佢哋自己即係好多人都講佢話佢係一個好浪漫嘅一個民族啊，咁啊係呢個公認㗎啦，呢個公認咗一個好浪漫嘅民族嚟嘅。係嘛？咁 OK，咁佢用咗呢個法國人嘅浪漫愛情故事融入咗落去呢一隻嘅 Van Cleef and Arpels嗰度，係都係一個令到 OK 啲女士們都真係帶咗入去個 dream 裏邊。嗱，陣間係啲 spec 就你講啦，係我講下個描述下個背景先。係嗱，一男一女，女方喺左邊嘅，嗯咁都係哇，即係好靚啦。OK，嗯咁啊由左去到中間咁樣，嗯平時就唔見嘅，但係一去到12點咧，因為佢兩個一齊行啊嘛，嗯，就會12點會會面3分鐘。係 OK，咁啊，女士有把遮嘅。OK。嗯咁其實男士咧，你仔細咁睇咧，都有啲嘢嘅。佢收埋朵玫瑰花喺背後，係咁啊，你係喎嘛？因為呢個你要仔係細，你要有啲心情慢慢睇係先至睇到。OK，係咁啊，時間就係喺平時就唔見啦。OK，係搣唔到啦。OK，咁啊，去到12點佢會真係會見面咯，係會咁咯。然之後見面完之後咧，就會去翻第二日咧就去翻 retrograde 翻去兩邊嘅啦。冇錯。 OK，咁啊，即係一個結合啊、會面啊嗯。嗰種咁嘅古仔啦。OK，係啊，因為佢側邊有個按鈕咧，7點鐘為止一撳咧，佢就即刻可以喐動㗎啦。嗱咁當然啦，佢呢個新嘅設計就係話，哎呀，咁好辛苦喎，會唔會係日日凌晨12點先要見到佢哋即係會面咧？咁係佢有個新嘅設計咧，就係係有個按鈕，你可以隨時撳一撳，佢就會示範一次點樣去 meet 俾你哋睇啦。係啦，冇嗱，成錯。邊好靚㗎，你見到好有層次嘅，係背景係夜空啦。係呢個係夜晚嘅 version 啦，佢有好多個 version 嘅，係會有春夏秋冬啊、日夜啊，會咁嘅。嗯咁你見到月亮啦、橋本身啦、嗯前後嘅層次啦、護欄啦，如果你應該見到有少少河嗰啲嘅係花草樹木啲河啊側邊啊，應該會感受到會有係會有嘅。OK，試一次好嘛？好試一次撳一撳掣。好喂，嗯，哇，係喂佢哋相聚啦，哇，幾浪漫，係喎，係咪啊？見到喎，即刻又可以分翻啦。係嘛嗱，當我哋撳完咗之後咧，撳佢稍多次啊等一陣，撳多次啊咁佢就會再撳啦。好，而家再嚟多次俾觀眾望一望。我撳唔撳到咧？唔該，哎得撳到，因為我戴咗手套。呢個玩法咧，就係喺任何時候都玩到嘅。係啦，即係任何時候你想佢哋見面下咧，你就可以撳一撳個掣，係佢就會即係 kiss，即係唔係 kiss 嘅，叫面一面俾你睇。搣啦，係啦，搣大家唔係其實搣咋最 OK 相聚咧，可以談情説愛啦。好正啦，OK。係啦，咁啊，錶殼係咪白金費咁係嗱，而家呢一隻咧，成隻咧就係18K 白金？18K 白金。石圈同埋石殼嘅，哇！咦？大家去睇到啦。哇！喂個殼嗰度咧就鑲晒石嘅。喂，嗱，佢有唔同 version 啦。呢個係 version 我諗係特別 premium 嘅 version，因為點解咧？有啲 version 咧就冇呢個咁勁石添啊。係啦，因為你而家係個殼嘅側邊咧，都全部係石喎，嗯加埋譬如呢個位啦，扣呢個位啦，我都見到有石。嗯，其實呢個位啊，耳位啊，呢位都有耳嘅。位嘅嗱，咁可以叫做石圈石殼㗎啦，呢個係啦，全部都有啊，而家係輝哥。同埋嗱，佢個雙法咧，嗱面頭嘅咧個 bezel 嗰度咧，就係一個好齊整咁一個圓形嘅係360度咁雙啦。係而個石殼嗰度咧，大家哇觀眾可以見到啦，佢係有少少咧有不規則嘅setting 方式嘅，自然啲啦，係啦，自然啲啦，就唔係話成排咁樣嘅，咁呢個就會好自然嘅 setting 嘅。係有大有細嗰啲石，係啦有有大有大有細細一定係冇可能
即係好。我哋睇埋個底嗰部咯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，大家睇到啦。後邊有咁哇，後邊咧亦都係即係有個啲雕花咁啊！呢個係啦，有晒啲雕花喺度。哦，其實最終嗰幅相就係咁樣。係啊，佢想 depict 嗰個 scene 俾你睇。係啦。哇，其實係咪喺度？其實可以拍套戲喺度。哇，真係好浪漫嘅呢個。哇，唔止啦！除咗呢個相之外咧，呢個都唔係叫相啦，藝術嘅創作啦。咁佢都有啲雕刻嘅。我見到咧呢個白金殼咧，你見到啲屋仔啊、橋同埋花啊嗰啲雕刻咯。係，冇錯。後邊都靚喎，唔係話淨係前邊喎。係啊。OK， 哇，真係 OK 喎呢隻。係啊。咁啊嗱，而家呢一隻嘅尺寸大概係40mm 度，咁佢個厚度咧就會厚少少，因為佢個機械感機械 mechanical 會比較多啲嘅。咁但係都係相當貼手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個耳仔位，佢嗰個甩條甩咧好短嘅。係。咁所以女士戴起上嚟咧，雖然呢個尺寸大概係40mm 度，咁都係一個好貼手嘅，係啦。咁佢個扣咧唔大啊，呢隻一睇落去都唔大啊。係啊，因為佢個耳仔短得好短嘅啫。都係用 OK。咁啊，個扣都好靚啦。個扣都好靚嘅。OK，我中意條橋咯。係啦，同埋冇咁多層次啊。如果一般錶咧，就係一層兩層。佢呢個直情係哇，條橋嗰度嗰種高低層次感啊，好似成幅畫咁咯，都係。係啊，都係嗰句啦，一幅可以喐嘅圖藝術品啦。係啦，咁而家觀眾見到而家呢一隻版本咧係新嘅一代嘅版本嚟嘅。係咩？舊嘅點嘅？嗱舊嘅版本咧係手動上鏈咧都係。咁個頭先嘅公仔嗰兩個情人咧，你要佢喐動咧，一定要校時間嘅時候佢先至會喐動到嘅。而呢一個咧，除咗校時間可以喐動到咧，你撳8點鐘嗰個按鈕咧，佢一撳佢就可以喐動啦。係咪？係啦，咁呢個就新嘅版本。咁我中意呢個喎，因為點解有時要撳即係中意心情嚟到就想去見下面啊嘛。係啦，呢個新版就貴啲嘅。下啊嘛。係啦，係嘛？冇錯冇錯。咁其實個厚度咧就呢個就同舊嗰個厚度咧都唔係相差好遠嘅，爭少少嘅啫。百幾萬㗎呢啲錶係嘛？係啦，冇錯冇錯。百零萬。136萬。136萬都合理嘅，因為咁多嘢喎。係啊。白金咁多寫，然之後。咁強嘅 mechanism 同埋個面係 enamel 啊，上我睇過係咁係好精彩咯。嗰種藝術感啊，或者浪漫感係好強，比一般嗰啲 Gucci 啊、明火發廊啊嗰啲咧，呢種更有藝術層次係嘛？係啊係啊，真係。同埋佢嗰個背景個 background 咧，佢畫得好好嘅，畫得好好啊，真係畫得好好啊。因為佢你有第啲品牌啦，某品牌嗰啲咧，佢畫嗰啲背景咧。佢唔夠呢一個咁好呢個背景，呢個藍色畫得好靚，靚同埋好少係有法國味道嘅，因為一般講瑞士錶啊，德國錶啊，但係有法國文化背景咧，即係有呢條橋噶嘛，好多個鎖住，咁啊就少之又少咯。係啦，同埋有故事性啊，有故事啊，譬如好似你好似。每個國家都有一啲嘅叫做嗰啲愛情故事啊，我哋都有啦。中國文化咪梁祝咯，梁祝啊，牛郎織女啊，梁祝整隻錶得唔得？梁祝整隻錶得唔得？得，唔係唔得㗎。然之後花蝶。但係講真佢咧，你呢啲法國品牌啊嘛，咁你一定有啲法國浪漫愛情故事咁樣先 match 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話要中國版，你可能整個中國錶嘅中國牌子做一隻咯。係啦，咩歐嗰隻做一隻咯。係啦。OK，咁啊傾到呢度嘛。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